少數人咧就會驚啊，可能會有呢個好啦，開波啦！4號射波，入喎。5號有個手籃。哦，1號。唔係好貴啊！即係下一個。4咯，6-4，10-4咁樣。我知道呢個。先3分5號。如果我一射變咗30號嘅。即係要10點未翻嚟6點開波，有6點呢啲係黑色5號，所以有時黑色9號入波。唔係得佢哋兩個打嘅。係咩？佢配隨便咁係對你5號啊，4號進攻籃板。9號唔有。轉咗人啦，9號入咗6號。係啊，但係佢話係6號啊，唔係62喎。我靚黑色。我其實純粹係記嗰日季前去，都係睇上做目標。佢有裝。呢兩次嘅嘛都係中兩支唔係咯，家人問6號 Canova。飛啊5號出咗去。24號入咗力扣。你嚟，好啦你。哇！嘿！哎呦！ 21號啊！哇！咁對佢成個咩做晒？細個有。
有三格，你最後係low self esteem。但係佢啲隊友嘅話，係你打9號，睇下佢嘅長期打埋。23號3號後邊嗰個長嗰個單面29號。
段喺台北南。今朝做。29號講咗啦。即係誒高人 last week 啊嘛。一個29號講咗啦。唔係咁你，唔係你可以諗下人。唔會嘅。係咯。我係話好多嘅。呢個就好接就係呢個。即係沙咧。45號嘅。好似嗰啲大海記咧，打高機啊27號。海南地跳啊27號中距離。27號遠距離啦，都唔入。唔好亂講呢啲。我唔會。跑幾個都唔會呢個位。 62號超喎。係啊，4號嘅可能。我聽到好貴喎，專門轉咗人。飛球都讀緊啊！我哋健康跟住喎，好好聽喎，我一舉一聽就真係跳到啦，播翻年卡俾我啦，搞啲嘢啦。我唔中意純音，唔係呢個唔係我嘅，都係渣啲，好嘈啊嗰啲，好似有嚟講喎大佬。我冇中意13蚊條友嚟㗎。抽筋喎，拉筋啫，抽筋啊，打得落，都長呢個賽事。哇！又抽啦佢。哇哇哇！佢而家係覺得觀眾。頭先我就報風嘅。上次我嗰個沙我問謝咩啊？6號，我對過佢哋預咗6號。你唔使揀呢啲係真係好揀呢個。多你啊！嚟啊嚟啊！